真係螺絲嚟啫嘛。種得好唔好咯？即係你玩又唔好啦，嗰次甩咗出嚟，真係用萬幾蚊隻都好。睇下嗰條友種得好唔好咯？睇下睇實啦。落個好唔好？你㗎？咩嚟㗎？整嘢咯。你唔驚唔見啊？即係嗰度。係呢個眼鏡嚟㗎。係冇錯啦，即係執嘢啊嘛，費事煩。係好入啲啊！得，你可以擠啲嘢。中咗啊，跟住有啲冇喂，中喎，中唔到啊。點啊？咩啊？一間等食你都要執嘢㗎。食埋咁啊有啲又傷嘅，佢又唔得，佢中唔到嘅。唔夠位置咯，唔知點啊？唔知幾多隻啊？跟埋一齊得。移開咗，移開咗，移開咗。冇爭移開咗，執嘢先。移開咗。我梗係知道唔愛啦，你嗰啲點就砌埋落去。同埋啲菜啊，菇啊，嗰啲啊，冇嗰啲唔通係咁大粒啊，點食埋菜啊嗱，一放啲食埋去。你唔想知你企過嚟呢邊，唔好阻住我執嘢。企呢邊，唔好話你麻煩啊。一食啲食埋去。一個碟裝晒啦。我唔食得咁多嘅，好啊，我唔食得咁多啊，我真係食啲，你食啦，做晒先坐啊。唔食得咁多啊，好啊，都多啊，阿龍哥仔，我哋唔使咁快啦，唉。同埋蝦。你可以蝦好爽啊！唔好炒嘅話咧，你瓜啲台啊，開好嘛？好台啊，有啲絲花都唔使。好炒落嗰度先。幾好啊！炒到，炒到幾年咧，先至雜菜。冇豬皮，冇魷魚。呢個愛唔愛？咪好啱啱。愛唔愛啊？愛就加，愛唔愛？嚇？唔好做啲周圍水鬼埋去。隔起未？嗰啲咩？隔起未？隔晒落個碗度先啦。我等俾人食先得㗎，追，你知咗先啊？係啊。點買完西啊？係啊。海南食個蝦，好嗎？係啊，喐。頭先交5蚊一份啊，啲辣椒啊，好靚喎，好大個，又好靚又應該唔買翻去。又實淨又食喎。 5蚊份又切花又5蚊，唔買翻去。個蝦啦，唔得成多啊！食咗佢啦。買咗佢嚟呢度，一翻屋企。辣椒怕咩劑？辣椒唔怕劑喎。辣椒怕咩劑？咁多人咧，一人乾咗都唔驚㗎。好似啊，番茄幾啊？唉，唔同你講，你係記啊，你都話你唔諗嘢都唔知諗乜。因為我屋企有嘛，所以我都唔買。你屋企冇啊？你都係你買啦。靚啊，抵啊嘛，5蚊份2個喎。你唔係成日嚟啊嘛，你成日嚟又唔同啦。雜菜啲靚啊，佢唔係啊，佢一過咗5點咧就平嘅嘢，唔過5點佢都一樣咁貴嘅。又係話佢平咯，嗰啲白菜仔。佢嗱唔留底啊嘛，真係好靚。佢唔留嘢啊嘛，咁嚟㗎。瓜，唔要啊？唔要啊苦瓜你話5蚊一個啊，咁靚，好似筷子咁，真係。嗰啲矮嘅苦瓜好正喎，嗰啲啊。好啱啊！我哋望到
唉，終於都清晒。唔係喎，啲都實在係好嘢喎。啲臭油嘅，焗咗入去。嗱，呢個辣椒啊喂，你點樣先？紅葱啊，唔係頭先嗰個。生紅椒啊，仲有全部包喺劑度。我袋裝啊，慢慢都包。佢都好環保㗎啦，啲袋啊先啊，跟住咁啊出邊嚟哋啲人啊，雲頂嗰度咪有嗰啲咩分啊係嘛？OK 啦，啊係有分啊，你哋都有積分啊。呢個有分做分。咁得意喎，嗰呢聲個廚咗。點解整啊真係？而家我哋冇。即係等落去。做分。數分啦。阿陸仔都試啦，嗰個陸仔個級就係儲分，我儲咗成日8000幾啊。係嘛？係啊，我冇換嘢啊嘛，未換。哦，可以換咯。唔係啊，我錢啊。啊，換腰黃咯。係咯，話維康百佳啲啊。嗱，辣椒啊嗰啲。啊兩袋啊，你自己搞掂佢。做分。洋葱啊。係啊。嗱兩袋你自己搞掂佢。好辣。嗱呢啲咯，有啲唔辣嘅啲西椒嚟㗎嘛。呢啲使唔使鋪嘢啊又？抹一抹唔使。係啦，我整啊。好拍濕。嗰報紙啊？食西瓜。冇乜嘢。嗰報紙。報紙我攞俾你。冇抹住啦，食咗先係最抹啊。點樣啊？你黐嗰報紙黑住掹掹報紙啊？㗎喎。啲紅洋葱好過咩啊甜啲啊！紫啊係咪嗰啲啊？紫洋葱啊。紫色洋葱啊，甜好多㗎，白色冇咁甜。係咪而家冇啊？你咁樣講洗緊碗嗰陣，你嗌我做嘢啊？我洗碗你自己做啊？哇幾靚喎！係啊。豬肉。我真係見你點樣整啊！豬肉啊，仲有雞翼，都費事整啦，講真啦，簡單啲嘢就好咯。咁多樓層係咯，簡單又搞又碎又成啊！真係，唉大佬，而家屋企點得啊？夾餐又要搞碎又成。坐啊嗱，唔使企度啊！真係冇張台要企度。你而家定啲啊？哇係咯。嚇？暈咗。習慣咗，即係想做下嘢。係啊。食飯要做嘢我俾你做，唔使驚。洗碗費事啊！中意坐喺度 hea 嗰啲，我唔中意坐喺度 hea。唔係喎，阿蘭真係做慣嘢。我知要做慣嘢。即係我唔中意坐喺度 hea 佢哋。一嗌就即刻做啊！呢個杯邊個嗌你啊？有擠呢度啊？你自己裝佢呢度。跟住咧，我洗碗佢就幫我執埋，跟住包埋嘅。阿林哥轉瓜。佢哋中意坐喺度睇電視，我唔坐喺度，好多時間。唔怪得而家事啊！你慣坐喺度 hea 啊！跟住咧，嗱，你出去幫我抌咗垃圾去啦。睇下先，係咪要？一陣一又再第二個袋啦，你好煩啊你。除咗唔知點撳啊？一陣先。我哋識撳啦，撳錯仔。食完嘢先出去啊嘛。抌咗一袋先啦，邊有嘢？咁你出去抌啊？阿男啊嘛，得閒啊。喂，袋都啱唔呢個垃圾嚟㗎，呢個可以抌。撈住，冇污糟唔污糟嘅。係啊，你黐個 number 係嘛？4995啊。全體除啲嘅。嗯。自然嗰啲嘢俾一袋你睇嗱，即係專咗啦。咁樣就我整好先至做。你攞啲把鬼咪攞你咪得咯，你嗰啲係咪多啲阿可伯嚟㗎啦，阿可伯嚟㗎啦，話俾你知。阿可伯又嚟啦！可伯。喂，使唔使俾把？認咗嘅，唔使俾真把。我呢把都係俾你喎。有啊，有砧板啊，佢唔攞啫嘛。冇啊，我驚你整。攞呢塊咪得咯，呢度又有一塊
嘛，佢係都要扮嘢。佢冇力嗱，就得㗎啦，唔使啊，哎呀，佢要就佢會就住啊。就力就得啦，我都係咁切嘅啫。即係花生板，唔係我乜嘢都有齊。玻璃啊塊面嘅，佢又就，嗌佢就到啊嘛。就咗力㗎，你都啄佢斬燒我咩？睇咁啊斬雞斬成日要啊，要新版係啊。啦，阿大姐食啦，得。幾靚啊！開門，你哋中意就有啊！阿站有時買一張嚟。喂，出面呢啲咩嚟㗎？喺出面啊！呢隻咩嚟㗎？洗手噶嘛，咩嚟嘅咩嚟講俾㗎？我聽啊嘛！無啦啦有樽嘢喺度。初嚟㗎咩？你新嚟啊！大佬個老話你初嚟，乜都唔知。我又係㗎。佢突然間擠落啊！我乜都唔知啊！真係你啊！新嚟嘅咩？你哋有識自踩過啊？我以為沖涼嗰啲嚟㗎咋，一陣我擠咧，佢又喺度炸我型喎。三擺邊度？我擠嗰啲佢又炸我型。我又係咁話。阿立哥，你都係咁講啊！你新嚟㗎咧，唔知自己自己人，唔知擺。坐度寫，坐度寫，坐度寫。啊！毛巾乾淨啊！你中意抹手。嗱，食啦食啦。你中意抹手。你攞去大哥一間擠埋喎。細個都有限啊。喂，食啦喂。哦。我唔食啊。係啊，嗯。俾佢一個嚿細嘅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佢唔食咁多啊！又話驚糖分咩？哇！你烏龜人寫字好靚啊，寫英文又靚，寫慣寫英文嘅人。中文寫英文都一樣嘅啫。好咗呢字咧。亂到不分，你都睇唔到。我一日寫成個鐘頭字嘅嘢，練一個鐘頭。喺邊度嚟啊？公司啊？屋企啊，公司都有嘅，佢哋瞓晒覺，我唔喺度寫嘢。佢都唔瞓覺。凍嗰陣啊，瞓唔到啊。冇嘢冚嘅咩？冇㗎。你啲大公司嘅，竟然褸仔冚住嘅啫，阿佬都凍到頂唔順，走入個倉度啊！係啦，嬲啊乜嘢嬲啊！因為黃小姐佢間房冇冷氣啊嘛，靠啲冷氣谷入去啊嘛，佢唔開個鬼死咁大。哦。阿佬我同佢鬥氣，生翻細佢又開大，兩個鬥開。佢生細佢就嘢開大，即係好似邊個鬥贏啊？而家黃小姐鬥贏啦。佢大啲啊！邊個大啊？阿黃小姐大。咩經理啊？其實兩個都係經理行政。但係佢有監管。一個正有個副咁啦。唔係政府。嚇？一個做行政，一個做銷售。哦，即係一樣嘅啫。職務唔同。嗯。如果講員工阿佬可能仲多佢，即係如果計傭啊嘛。啊，係咩？抽傭咧就唔夠佢多，抽傭阿佬啊可能多。繼續付埋去。好薄。係啊，薄皮啊。嗰啲人就啲美人瓜嗰隻嘛。唔係。8424啊。哦。今年嗰兩咁你買咗，應該要買咗一半翻嚟。45蚊嗰得唔得呢啲？45蚊嗰得唔得？係啊。45蚊。冇嘢喎。有時經過我及啊嘛。幾靚啊！我知你身邊我買細嗰班人都唔得嘅。唔得㗎，打一間嘅，大係大哥啊！成日貪大啊！佢打鬼啊！落褲就一般唔做，街市都唔得，我出嚟買，20蚊一半個。但貴喎，30蚊。繼續。繼續啦。你話中意食嘅人，全部兩萬兩咗人，要買翻嚟，咁高。夠晒水運啊！啲西瓜。係啊。
走晒出嚟。阿爸嗱，好中意買嘢，我哋都好中意買嘢，佢識買嘢㗎，佢中意，佢識買嘅，睇下。佢唔使整嘅嘢啊！睇翻慢慢整嘅咩？買咗先。未整啊，食飯整日。但係佢食咗先啦。裝嘅。係啊，裝落啦。裝嘅。你要前台咧？唔使電，炒就得。唔使前台㗎。要 lens，佢有 WiFi 啊嘛。有 WiFi。你要教下苗點操作得㗎嘛？佢唔知點操作啊嘛，一陣間又要撳下嗰個掣先收到㗎。呢個做啲音樂。係啊。過來嘅 CCTV 我都唔識撳佢教。我唔睇。有時唔得啊，要撳下嗰個變下嗰粒掣㗎。後邊嗰粒咯。嗰度有時唔識啊嘛。繼續。我都已經係食多咗㗎啦。梗係有紙巾啊佢。有紙巾做咩咧？條布俾你做咩啫？有。你抹手我諗佢。呢個電話仲靚啊！呢個電話好靚。壞咗。嚇！以前啊。壞咗啊！我睇嗰啲戲啊，裝飾品都靚喎，有影呢啲啊。未啊，光。你咪攞去啊！嚇？用到啊！而家用唔到啦，初初用到啊。好似整咗仲有型，有型。你咪攞去擺咯。唔係喎，呢方睇下都好啊。唉，真係。初初嘢用到㗎。我話得嘅喎，不過而家唔得嘅。你得㗎。唔係啊，擺你嗰度幾靚嘅。有地方就好。係啊。俾阿佬同你收你啊！係啊，俾阿佬收整嘅。我都係睇唔到啊！老識整嘢。可以話事你都唔得。初初用到㗎。收咩先？我咁咪拆晒4個喇叭。係嘛？啱咪嗰度啦。唱交機啊嘛佢。係啊。咪攞俾佢去睇下咯。拆晒。佢練交練機，攞翻自己人用啊！咁你用把鬼喇叭？或者都有用啫。繼續啊，第二天。我唔明你哋嗰斜路都行到嘅嗰度，唉，真係點樣行啊？乜嘢啊？佢就跌咗3次咯，碌咗落嚟啊！嚇唔係啊嘛？佢就跌死㗎。問咗佢一句跟住我嘅。係啊，翻到屋企嗰度斜路，再跟住兜嚟又。繼續觀賞。唉，唔知啊，夠啦。就跌死㗎喎。飽晒飲水啊！冇機搭咁樣嗰度。斜路嚟啊！高階，唉，我今日跟佢。好正啊，好似爬山咁啊！佢咧佢個真眼我見到啊！我要斜住嚟行就掹住。喐都喐唔到啊！真係真係冇張牙我都跌死啊！嗰陣時嗰啲好難，所以好難整到地鐵後尾先整到。唔知點嘢呢樣嘢，因為咁西環真係好難整地鐵。不過你話嗰陣時你後生買冇話西嘅。哦。而家真係西營盤我叫做高階。哦。而家有個西營盤站咧，嗰啲點知落到落嚟平地嗰度嗰成條街海地啊！徐成斌嗰度。哦，海地街。徐成斌啦，呢個。呢度啊。哇！真係有個邊死咗啊！真係。頭先做啊。真係唔係嗰度啲人。頭先做啦。咁佢老婆唔係好後生死㗎嘛？死咗都幾年。我諗60歲60零啊嘛。真係唔抵啊！跌死住啊嘛！佢太太有啲唔係好正常啊。低地有仔女㗎係嘛？冇啊，仲有咩仔女？都話流口水啊！佢生仔佢。流口水喎話佢，又點解你娶咗佢啊？我唔知啊，流口水。佢話嘅，但係我有張相又唔係好醜樣啊。老婆流口水。佢話嘅，佢話點解你娶咗老婆？啱講啊嘛。流口水喎話。流口水嗰陣時啊，好水啊嘛。咁怪嘅真係。
係咪嗰度咁嚴重啊，大佬？可能冇牙啊，咪流口水咯。關冇牙。阿南佢哋見過有佢同我政府生日，攞嗰啲資源優惠嗰啲嘅。我都有幅相。佢都同佢飲酒。生日啊！生日我哋兩個唔去俾佢兩個。俾佢有一間酒店俾佢見識下咯。咁咩啊？係啊，喺酒店擺啊，佢老婆生日喎。咁啊，後邊啲獎幅相啊，唔知有冇？響嗰度咩啊？嗰個德榮酒店，德榮嗰度嗰個叫做咩？西九龍，西九龍，西九龍元芳啊，哦，元芳嗰度啊。唔知咯，冇理由死貴咗，有米喎係嘛？有咩米啊？米係中意做呢啲動作。佢飲茶都揾啲18蚊茶錢咧，同佢飲佢食搞兩件嘢生意點樣700幾蚊埋單？唔係係嘛？乜貴啫？嗱，佢都有份啊，8公館啊，最貴中環街市㗎，最貴㗎啦我都叫佢嗰度8公館啊叫做。邊係咁㗎？佢都係最中意去啲咁高級嘅地方啊。唔貴唔去咯。係啊。所以話。佢隨時都係咁喎，唔係我請佢啊，帶我去喎，佢自己啊咁去消費。日日都去喎，佢識得嘅，嗰個人都哇你睇啦，可能知知可能有米咯，佢個名都有米咯。佢因為咁啊嘛，嗰間樓係我想俾政府啊嘛，我想俾銀行，就每個月攞翻萬幾蚊嚟使，一路俾佢使。使到幾時啊？使到冇咧，就政府包尾，有咁嘅着數嘅喎。你鬥命長啦，你越命長你就越攞多萬幾蚊嚟使咯。都係唔抵嘅。咁我而家翻去大陸咁樣，咁啊啲使唔晒啦係嘛？唔係㗎，而家大陸佢攞咗50萬去買咗10年期㗎啦，跟住每個月俾4000蚊生活費，而家仲要請個工人7000蚊啊，唔少錢㗎！你話佢唔使錢啊，7000蚊啊！每個月要俾。呢5號跟住嚟啊，推輪椅車嚟，今日個細佬車咗輪椅翻去啊嘛。佢話大件事，啲鎖匙留晒喺房度，入唔到去。咁點啊？咁啊要問嗰個細佬響西環嗰度有鎖匙啦，收尾佢都唔使翻啦，繼續。阿成咧，留一嚿俾細阿舅得㗎，食落去。我留翻嚿俾阿舅阿咩啊嘛？留一嚿俾我得啦。佢食得好鬼多㗎，食啦，咁咪食埋佢咯。買一嚿俾阿舅父啦。有2嚿啊，留一嚿俾我得啦。留唔晒咁啊。麻麻地啊！係啊，留翻留呢嚿俾佢咯，麻麻地啊。我仲俾我食埋嗰啲咯。嗰個環境好靚。嗰個飲涼茶咯。你住嗰度環境好靚。邊度靚啊？哎呀！你話廣州嗰間啊，老人院啊，我話你呢度啊高階，你唔好搞我啊！不過嗰次飲完茶，近啊，你去坐下啦咁啊。哇！你慢慢飲上，跟住落嚟死啊斜佬，你點樣攞啊？你要扯住啊，就做扶手咁啊攞咯。咁冇嘢扶嘅咩？冇嘅嗰條入嗰條欄杆嗰啲啊，冇欄杆嘅。我都有一幅生日嗰條，生日5年前生日，哦，死咗，請佢哋嘅，叫我去食自助餐啊。佢呢個啊？自助餐啊，好慘咩？都唔係話炒真真好緊你個細佬幫我攞嘢嘅。哦，又係喎。個細佬嚟睇，阿大表又推篋又咩嘢又甩住咁嚟你有冇去好似生日？咁同佢揾啲衫。咦，嗰張冇咁醜樣嘅。啊，係啊，呢張咁慘嘅，個細佬都幾想我啲隻都。老貴。啊，就係呢個啊！你嗰張冇咁醜樣嘅，點解呢張咁嘅？係呢張醜樣。咁樣啊！我有一張啊，你點解咁啊？流口水啊！唔知咪老嗰時啊咁醜樣啫，後生時本身冇咁醜樣嘅。真係試咗心又識一個識到，嗰個又病死喎。嚇！真係啊，唔長久嘅。嗰個又話生嘢。個腸癌啊！又就生咁有幾耐啊？去咗年半啦。女人嘅動物園。有去咗美國。美國動物園啊，咁翻嚟翻到嚟。真係好近，真係人咁人生嘅。因為整定佢
呢個女人好叻㗎，係啲慈善機關嗰啲阿頭嚟㗎，又話識寫國語。